最近有網民啦就話用清熱號嚟熄薯條喎，咁就可以清熱氣啦，撈埋一齊食，唔知係會點呢？咁我哋而家試下啦。嗱，唔好嘥咗佢啊，所以我哋落一半到啦。有薯條㗎，然後再落半包清熱號。而家就試下清熱號熄薯條係熄完之後就係咁噶，咁我哋一齊試下。呢個就係包滿咗清熱號嘅薯條，其實都唔難食啊，酸酸甜甜又鹹鹹地咯，都有泰式酸辣味咁樣咯，好似其實都唔難食噶，大家都可以一齊試下。我相信都有清熱嘅效果嘅，因為清熱號本身有藥用噶嘛。